貴咯。我飲杯幾時熱？全部大聲講嘢。咦喂，嗨，新朋友 ，hello。哇，整污糟晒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中環站。本身有第二個 plan，咁但係咧落雨啦，大家都知道，咁所以我哋要 plan B， 大家有冇想？有，我想睇展覽。室內喎，幾好喎。好，我哋揾下資料先。全新企劃樓下鳩遊遊就係要隨機抽個地方，抽到就出發，而且要喺當地食當地人嘅嘢，食鳩遊遊一日。要去邊度，去到幾點，會遇到邊個，都係未知之數。至於今日我哋會抽去邊，我哋就喺網上面揾咗啲展覽嘅資料，最後揀咗3個。第一個係由夏神推介嘅再見梵高光影體驗展，第二個係圖坦卡梅與薩卡拉的秘密，佢哋真係好多秘密，我揾勻全網都係得3張圖。最後一個係 Picasso for Asia， 畢加索與亞洲對話。喂，真係咩？畢加索寫中文，祝大家富貴榮華，榮華富貴。預備。係再見梵高啊！咁我哋 Let's go 梵高。你個頭拍嘢靚咩？即係佢有層次啲，要咁樣炸開啲咯就。點解我廣告成日以為呢度會有？有少有李敏浩啊！唔係啊，講緊梵高啊，李敏浩。你講清楚啊嘛！誒，呢度幾多咁嘅？以前係唐樓嚟嘅喎，呢度即係咁樣。呢度我真圍出嚟。係啊，舊即係前面嗰啲舊樓咯。幾時熱？啲人室內超凍啲啊！嚇，呢個樣好似翻工咁喎。其實咧，嗰啲雲你攞未啊？係你聞唔到咩？見唔見到啊 ？Exhibition。哇！聽到呢啲人聲。哇！你見唔見到？你啲菊花，你啲菊花，你啲菊花。票價已經190蚊啦，咁樣計收到60蚊，我夠。先生，點解你一個人揸住4張飛嘅？幫你嚟 book 咯，有 souvenir，正啊！或者60分鐘可以睇晒㗎啦。咁入面影相拍片都得，但係唔可以開閃光燈。都未俾時間夏神姐姐介紹下自己添，而家俾時間你啦。喂，去邊啫？係本業係讀中大嘅 fine art 畢業生，但係你唔好問翻我西方歷史啊，因為當年我係攞 C 㗎，咁就有問題，千祈唔好問我。咁叫你介紹下梵高都唔係好過分啫。梵高 Vincent van Gogh， 佢係喺1890年之後就已經過咗身啦。死咗之後，俾人發現咗佢嘅畫非常之值錢，所以佢死咗之後先出名。人生不如意事就十常八九噶啦，大家知道做藝術咩料噶啦。老實講，呢個展覽收咗我哋190蚊，但係一啲都唔大，唔算好多嘢睇。主要佢分咗4個區，第一個區就係我哋見到嘅展板區，輕輕咁帶個梵高嘅畫作。第二個區呢，佢搭咗梵高嘅臥室示範單位出嚟，俾你入去影下相，感受下梵高嘅生活。諗唔諗即刻唔客氣，瞓個覺先啊！唔舒服啊，佢嘅枕頭。個鐘啦，起身啦，又係一個美好嘅清晨。喺呢個時候，你聽到出邊有雀仔喺度叫緊，你未唱歌俾佢聽噶。啦啦啦啦啦！梵高見唔到阿姨，就諗住瞓喺度等阿姨放工翻嚟。突然之間有敲門聲，係咪阿姨啊？個門喺邊啊？邊度門寫咗中文咧？邊個咧？喺呢個時候你想裝下係邊個？但係發現係冇窿嘅。佢唔聽神嘅話。佢嘅懲罰就喺度坐30年啦。喺呢個時候，阿姨見到佢幅畫，佢心諗梵高呢個衰仔，竟然畫啲咁嘅嘢出嚟，一定要擦靚幅畫，要擦，好努力咁去擦，咁，跟住啲音樂跳。韓國嗰啲，
好啦，到咗第3個區就係重點區域，就有好多個大螢幕組成嘅沉浸式空間，可以用唔同嘅角度、多媒體形式俾你沉浸喺梵高嘅作品當中，大家仲可以坐喺地下慢慢欣賞添啊！好靚喎呢度。大家都俾梵高嚇親。最後第4個區域就係一個畫室、工作坊之類嘅嘢，隨時埋位望住個 mon 就可以上堂。佢畫乜你畫乜，好有教育意義啊！跟住佢 OK。作為一個 fine art 嘅 student，graduated student， 可以畫到啲咩出嚟？睇睇。相信你唔係好識畫畫都可以好容易跟得到，佢係會畫一筆停一筆，盡量俾時間你落筆。而家佢教緊嘅係畫翻頭先臥室嘅示範單位，而下神幅畫佢就決定唔公開啦。佢畫完仲即刻走咗添。喂，你仲問知咩料啦？如果你只係俾咗190蚊門票，呢個畫室區域就係你最後一站啦。但如果你有課金嘅話，下一個區域就可以享有 AI photo 幫你影張相變成梵高風格，編翻出嚟俾你嘅，成為60蚊啦。我哋梗係冇玩啦。最後我哋自己喺屋企整咗，效果都唔錯啊。離開咗展覽之後，我哋順路去咗一間小學做探訪。呢一間係我同 Andrew 都讀過嘅小學嚟噶。係啦，我以前就讀呢間小學嘅，耶！我都讀過1年㗎。而小學對面呢個交通公園，我記得細個嘅時候係唔可以隨便入去㗎。我係開放㗎喎。以前唔開放㗎。係啊。呢個交通安全城其實係一個有交通系統嘅公園，即係例如我哋而家行緊嘅車路同埋前面見到嘅紅綠燈。我哋而家唔遵守交通規則，我入翻嚟先。算你哋識做啦！呢度將成個交通系統縮細放咗入個公園裏面，所有嘢呢都係小朋友 size 嘅，例如呢個迷你天橋、迷你隧道。哇！呢個隧道好細嘅，我掂到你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過咗去對面馬路啦。頭先我哋喺嗰邊。仲有迷你斑馬線同埋迷你安全島。好細。呢個係安全島。又到咗揾食時間，照舊問下鰂魚涌當地人有啲咩推介先。喂，不如佢啊。Hello，你好。係。我哋拍嘢 O 唔 OK 啊 OK 啊 OK 啊，你煮嚟沖噶嘛？係啊係啊，呢度咧有間嗰啲麻薯波波，佢係出名有30-40種味。麻薯波波。係啊。30-40種味咁多？但係可以當晚飯食嘅咩？我哋呢啲。我哋係真係要去食喎，你哋。唔該。轉個頭，我哋就去咗麻薯波波啦。好大個喎。係咯，好似拳頭咁大喎。13蚊2個。咁啊，我哋5個人13蚊2個分咯，好唔好啊 ？share 啊。share 咯。冇炒啊嘛。好啊。佢仲有芝士，但係好似好流芝士嘅，班蘭都唔錯喎。喂，泡菜。哇！我有沙爹味同埋魚味喎。其實我覺得呢度唔止30幾40款咯，50、60都嚟緊啦，有羅宋湯，有龍蝦湯，有喇沙咁。派飯、派餅啊！派餅啊！夠幾好味啊！就覺得去班納園夠重咯，係啊。奶味好重咯，唔覺得佢話當晚餐啦，食一個真係飽。咁點算啊？個朱古力？咩咪啊？好啊好啊。嗯。嗰度中意班蘭嗰個。班蘭。嗯。係班蘭好啲，咪朱古力就冇咁甜咯。食完甜品，我哋就去食正餐。但係點解冇人問呢兩個邊個嚟㗎？其實係咁嘅。話說 Andrew 同佢玩緊即興劇場嘅時候，突然間佢收到電話喎。夜晚都唔得閒做咩啊？阿姨啱啱打嚟啊，唔好意思。佢哋打嚟係想約食飯，所以咪一齊食咯。最緊要佢哋食乜都冇所謂。介紹翻先，呢個叫 Jerry， 呢個係 Aska。我哋喺鰂魚涌嘅北角官立小學附近兜咗個圈，使唔使行入去睇睇荷里活？其實我哋全部人都超級肚餓，諗住隨機揾一間就算嘅啦，但係又想特別少少，最後我哋揾到呢一間。晉旺。
進旺飯店就喺麗池裏邊，行入呢個咁有氣派嘅天井就會見到佢。佢係一間適合一家大細喜慶節日過嚟嗌餸食飯嘅好地方。熟嘅啫。經過店長推介，我哋揀咗幾樣嘢，欖菜骨啊，係炸蠔豬，上湯時蔬，仲有個美極蝦，樣樣都熱辣辣香噴噴啊！鰂魚涌當地人都幾有口福，佢樣樣嘢都幾好食。呢餐飯大家都冇乜嘢講，因為真係好肚餓。哎呀，好啦，今日我哋旅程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多謝今日有幾位咧突入嘅師兄啦，就有 Asa 啦、Jerry 啦，仲有晏晝嚟過嘅哈神啦。咁我哋今日嘅旅程真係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咁我哋下次旅行再見，拜拜。你係咪要走啦？再見啦，咁多位，生命就係咁短暫嘅。我又想問下你啊，第一次嚟鳩遊有咩感覺啊？好開心，可以想唱翻首歌。唔係假。值得食乜食質，咁識得天才正途。